Patrick，我哋介紹下嘅時候咧，呢個嘅公開賽初賽第2組嘅即係第6場嘅賽事咧已經展開啦。我亦都咧即係好遠處聽到呢個鑼鼓聲啦。咁啊，總共咧第6場應該有9隊嘅喎。咁我哋介紹下啦，公開賽初賽第2組，第一線紅色旗幟有 ETC 有銀龍嘅。第2隊嘅隊伍咧就係奇華餅家。咁啊，第3線咧就係綠色旗幟大埔運動堂龍舟會，領隊咧就係鍾天偉。第4隊嘅隊伍咧就係大埔李氏中親金門隊㗎。咁啊，第5線咧就係聯益漁村青年中心，領隊就係方大福。第6隊嘅隊伍咧就係有運擴線工程公司㗎。咁啊，第7線就係呢個青色旗幟係金城運動會 A 隊，領隊係黃家平。第8隊嘅隊伍咧就係香港消防處龍舟隊㗎。咁啊，第9線咧就係啡色旗幟民安隊嘅龍舟隊，領隊係馬永康。哇！咁啊，呢個運動龍舟會啊，領隊係鍾堅偉喎，有冇眼見嚟喎？今次係做咗我哋運動堂嘅領隊啊。講到下，即係我哋啲參賽建議咧，已經挖到去咧，向住呢個375米呢個位置咧進發。見到咧就係即係第8線、第9線咧好快脆啊！咁啊，首先係對呢個第3排旗子係375米高嘅進軍嘅啫。嗰度咧就係中加有幾條係差唔多，咁啊就係劃分到3隊啊。咁有一條咧就係遙遙領先啊！手領先呢個係8號啊，香港消防處龍舟隊啊。呢個紀律部隊啊，果然咧就係救人咧就易救火啊！咁啊爬龍舟咧亦都好似救火咁快脆啊！咁我哋香港咧有你哋精英，我哋都放鬆好多啊！咁啊亦都見到咧4號龍點上出嚟啊，係大埔李氏中正金門隊啦，跟住咧就見到係6號啊、9號啊，第3排。咁我見到8號龍咧就遙遙領先係3條龍嘅位啊，8號龍咧就係香港消防處龍舟隊啊，咁啊過咗呢個10點啊，跟住見到4號咧大埔李氏。佢咧應該係亦步亦趨咧，去緊呢個500米嘅衝線啦。見到5號、6號咧，應該係好落嘅追㗎啦。5號咧係咁發力㗎，跟住6號而家上緊嚟啦。咁啊4